係，我係 Steve，我係 Carrie，冇錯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咧又有新嘢啦，已經。咁呢個咧就犀利啦，有呢個，如果大家去我哋嘅海港城展咧，係會有呢個現貨發售嘅喎。嗯，係咩嘢？係我哋嘅187嘅兩卡迪士尼線車。冇錯啦，咁啊呢個咧係同之前有冇睇下呢個先，有啲咩唔同咧咁樣？係啦，咁啊中意靜態模型嘅大家咧，可能都已經入咗手㗎啦。咁但係咧有好多聲音咧就話俾我知，唉，如果着燈就好咯，甚至乎有啲民間嘅組織咧就已經咧自己安裝咗燈效。不過今日咧帶嚟大家兩個突破嘅消息，就係得啊！喺我哋面前嘅呢個新產品啊，係啊，就係呢個我哋叫孖卡套裝嘅，係啦。咁有啲咩特別咧？阿 Carrie 佢係咩比例㗎？佢係1:87比例。係啦，咁比起呢個嘅單卡之前嘅靜態嘅模型有啲咩分別咧？佢係有2條路軌啦，同埋佢可以着燈嘅。都講咗一半有冇？都有嘅，大半啦，係啦。咁我補充下啦。咁其實咧，港鐵喺靜態模型嘅歷史咧係冇出過客卡嘅。咩叫客卡咧？即係車頭大家見得多啦，客卡咧真係從來冇見過，所以咧都係好驚喜。喺過去2個月咧都不停咧有即係啲朋友仔咧話：哇，出咗客卡好啦！因為可以拖住嚟玩啊嘛。咁而家咧唔止啦，一次過實踐呢個3個願望嘅。第一，終於有客卡啦。係啦，第二就係哇着埋燈俾大家，嗱第三哇有埋個路軌嘅配套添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得噔，仲有一個好靚嘅包裝啊！你睇下先，同埋咧送一個好 detail 嘅一啲水紙，可以根據我哋嘅說明書係啦，咁啊打開個車蓋咧可以自己貼翻啲內飾嘅貼紙嘅。哇，好翻埋先，係啦，咁啊今次咧除咗介紹呢個兩卡套裝之外咧，我哋仲諗住咧着燈俾大家睇，係啦，咁啊麻煩小編咧係熄咗我哋燈，咁我哋咧就做一個小型隆重而簡單嘅亮燈儀式。好，你可以倒數啦。5、4、3、2、1，嘟嘟！燈係啦，哇！大家如果睇下，哇擺喺屋企嘅飾櫃。長期咁樣可以駁住電，係啦，就着咗1個月嘅話咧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夜晚都係靚嘅。咁我再即係講一次啦。咁我哋好 detail 嘅，我哋個車門咧係可即係司機位門咧係可以開閂啦。另外咧，佢跟翻真車一樣，佢頭卡嘅色溫咧係比較低啲，即係換句話咧係呢個暖黃光嚟嘅，係啦。咁而係個車卡咧係跟翻真車咧就係暖白光嚟嘅，係啦，大概4-5千 K 啦嘅色溫啦。好，咁啊今次嘅特點咧就係可以開翻燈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咧除咗嚟個我哋海港城嘅快閃店係有現貨發售之外咧，咁大家咧亦都我哋都會有個少少嘅配套，就係淨係路軌都着唔到燈㗎，咁都要長期駁住一個我哋叫供電嘅電池箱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啦嚇，呢一個少少嘅電池箱。咁呢個咧係可以用一個好優惠價去加購嘅，咁係幾多錢啊？10蚊。係啦，10蚊係啦，就可以加購呢個少少嘅電池箱，令到佢咧着住燈擺起出嚟去欣賞嘅。係啦，哇哦！真係好優惠。係啦，咁啊仲有少少再專業啲嘅，即係如果大家喺度睇落去咧，就俾翻1分鐘我咧講下依兩卡套裝同呢個4卡嘅可動套裝有啲咩即係再值錢啲嘅地方。係啦，咁啊我哋咧就要反開依架車嘅下邊，係啦。咁咧大家咧會睇到一個好少嘅零件，係啦。咁我插俾大家睇，就係呢個哇！超級精緻嘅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真車都有嘅，因為動態嘅模型咧係擺唔到呢個，因為擺咗呢個咧就轉唔到彎，咁所以咧呢個咧係限於靜態，呢個靜態嘅套裝先有嘅。呢個第一。咁第二咧就係佢嘅轉向左，係啦。呢一個靜態嘅套裝咧先係
原本咁100%咧還原嗰個真實1:87比例，而我哋可動套裝呢個轉向架咧係因為要轉向嘅關係咧。嘅限制咧係細咗大概幾個 percent 嘅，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依個嘅轉向架嘅還原度咧，依個我哋叫靜態套裝咧係比動態套裝高少少嘅，係啦，咁就多咗一個好即係啦一個好獨家嘅零件，同埋一個原本同真實列車一樣嘅轉向架嘅。好啦，今日介紹住咁多先，咁就。重要嘅信息就講多3次啦，究竟喺邊度可以買到我哋呢個嘅動態套裝現貨呢？喺海港城，我哋嘅 Magical Christmas Pop-up Store。係啦，海港城喺去海港城嘅中庭啦，咁我哋咧就會見到我哋嘅有一個叫做快閃店嘅，係喺裏邊咧你就可以嚟緊都聖誕節啦，送俾自己或者送俾你至愛嘅朋友仔咧都係。非常之適合嘅，咁就今日介紹住咁多先，咁啊再有一啲其實一路咧會有不停咁樣有新嘢咧，去到12月咧同大家介紹嘅，咁下次再同大家傾下偈，好，再見啦，拜拜。